最後一個寶箱係咩嚟嘅？你哋睇下對面有一個寶箱啊！我有食過，定係就冇一個寶錄箱咗先嘅。但係我哋點過呢條河啊？我諗到啦！我哋手拖手踩住大石頭，慢慢行過對條河啦。真係一個好主意啊！都強啊！只要我哋互相扶持，好叻，即係話佢哋我哋一定可以唱歌有成功用過到嘅。對㗎。所以你琴日你個女媽背就係啊，好攰啊！快啲忍嚟啊！快啲忍都搞咗，唔該晒。起身啊！我哋一步一步慢慢行，你一定會成功㗎。係你女最突出啊！都唔忍啊！呢個唔敢死喎。豬圓肉潤係12碼都借唔到，就14碼。等我打開個寶箱先。要結波啊！原來結